短版西裝褸應該係我短期內買得最靚嘅外套，喺 Love Bonito 咧係王牌連身裙之一，真係要趁佢有貨嘅時候就要即刻搶啊！佢一邊咧係做咗呢個金屬鏈帶啊，咁睇上去咧都會比較時尚，佢成條裙嘅 cutting 咧係做得超級好，好顯露線條啦，修飾到個身形。我係文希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就係想開箱我最近入手嘅穿搭，同埋咧我都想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去 update 下我自己而家個狀況。到個 topic 咧都知道我有一個好消息話俾大家聽，係咪嗰啲咩結婚拍拖嗰啲嘢？咁今次咧就唔係關於事業上嘅，算係我同我男朋友人生嘅里程碑。就係我男朋友律師行終於要開幕啦。早期大家有睇我嘅 Vlogmas 啦，都知道佢比較忙啲啦。咁佢比較忙嘅原因就係因為搞緊呢個 project， 睇鋪位啊，睇 office 呢啲嘢，到而家真係確實咗簽咗臨時合約，當係傾偈咁樣分享俾大家知道，之後都會去幫下手啦。今次入手嘅衫呢，全部都係我男朋友同我一齊揀嘅，咁因為差唔多要開幕啦，咁所以呢，我都喺度睇緊有啲咩衫啱啦，同佢一齊上 LB 網站上面揀衫，一路揀嘅時候都好開心咯。同埋我係好好奇，好想知道其實佢係中意我着啲咩類型嘅衫。今次呢個穿搭都有少少主題嘅，就係男朋友中意嘅衫同埋睇得明嘅衫。加上 Love Bonito 咧係新出咗一個 signature 嘅 collection 啦，咁佢 total 咧有30幾件衫，全部都係新款啦，勁適合 OL 着，日常翻工啦，或者放工嘅時候去 party， 約會嘅時候亦都着得嘅。咁所以我都想講話，任何場合咧其實都可以揀佢哋衫嚟着。大家都見到我後邊呢紮衫啦，咁其實咧就已經到晒貨啦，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開箱。show 俾大家睇之前呢，我都已經安排咗一個優惠俾大家，只要用我嘅優惠碼 LBXSTONGLI， 咁買2件呢，就已經有85折噶啦，大家都可以一路睇一路落單。開始之前呢，都要話俾大家聽我嘅身高體重，咁俾大家參考一下我個碼數嘅。咁我嘅身高係165cm， 體重係50kg。好，咁首先睇咗第一件先，呢一件背心呢，一攞上手我就超中意啊！佢個領口呢，係做咗一個不規則嘅領口啦，咁而佢呢個吊帶位置呢，佢一邊呢係做咗呢個金屬鏈帶啊，咁睇上去呢都會比較時尚。質地呢係做咗防皺面料啦，所以其實着成日成晚的話都唔需要擔心佢會好容易巢啦。佢呢個垂墜感呢係做得好好啊，佢呢一個面料呢個光澤係好好睇啦，所以呢着上身呢，我自己覺得都有一種好似女神仙氣嘅感覺。加上佢腰間呢個位置啦，佢係有塊布喺度啦，做咗呢個尖端位，係完完全全可以遮住個胃腩同埋肚腩。側邊個位呢都做咗少少個三角位啦，着一啲長褲啊長裙的話啦，顯得隻腳呢都會更加修長，比起我平時屋企嗰啲呢係更加特別，會成日都着到佢咯。如果大家驚暴露的話啦，出邊都可以加翻一件西裝褸啦。放工嘅時候 Happy Hour 的話，咁就可以除件西裝褸，就可以 show 到你最瘦呢啲鎖骨位置咯。咁呢一件背心呢，我自己就係揀咗 S 碼。咁嚟到第二件啦，咁就係呢一件白色嘅西裝背心啦。趁而家差唔多夏天嘅時候，我就會咧入手呢一啲西裝背心翻嚟襯衫，着上去咧都會比較型格啲啦。咁而令到成個造型感都會提升好多。佢係採用咗輕質皺紗製成，着上去嘅時候都係好清爽、好舒服啦。前邊係有2個口袋喺度嘅，造型感之餘咧，佢會係好實用咯。可能去 cafe 影相嘅時候，咁就可以插隻手落隻袋度啦。翻工着食 lunch 嘅時候啦，咁你都可以擺啲錢喺度啊，擺個電話喺度都係冇問題。咁佢前邊咧係做咗3粒嘅紐扣啦，都係同呢個西裝一樣顏色嘅，咁所以成件事咧係好統一。佢背面咧係做咗呢一個調節扣啦，鬆鬆地着又得啦。想更加顯露身材的話啦，咁其實就可以調節呢個腰帶。呢個腰帶啦係可以咧令到條腰咧係更加瘦。佢呢個五金位置咧係好細緻啦，做得好好睇，成件事咧都會高級咗好多咯。呢件衫都可以襯到好多唔同嘅下身啦，即係例如短裙啊，或者好似我咁樣襯翻一條長嘅白色褲啊，都係好好睇嘅。呢一件衫咧係揀咗 S 碼。咁嚟到第3件啦，咁就係揀咗呢一件多功能嘅上身衫，就咁放喺度，係咪覺得好似好平平無奇呢？但係咧，其實我睇完網站上面嘅 model 着咧，我就知道唔係喎，其實佢係好多唔同嘅着法。
化，用咗彈性雙螺紋製成啦，咁所以咧成件衫都係好舒服，好有彈性。想比較性感少少的話啦，咁你可以將佢呢個領口位咧當成一個一字領咁樣去着，完全冇問題。翻工嘅時候唔想太暴露的話，可以當翻佢一個船領咁樣着啦，都可以見到佢一個不規則嘅領口，少少性感的話啦，咁其實就可以露單肩嘅位，露出你嘅鎖骨位置都係超級顯瘦。可以一件衫着唔同嘅款式的話啦，我覺得必須要入手。同埋呢件衫咧係冇拉鏈嘅，所以係好方便穿脫。我就揀咗 S 碼嘅。到第四件啦，咁就係要講翻下身嘅穿搭啦。咁其實啱啱咧咁多件衫咧，下身我都係着翻呢一條米白色嘅闊褲啦，着上去之後咧係勁顯腳長。佢嘅 cutting 咧係做得好好啦，同埋佢呢啲仔細嘅位置咧都係令到嗰個身形咧都係可以修飾到噶。咁例如呢一個闊嘅腰帶位啦，咁着上去之後咧都會顯得條腰咧係更加幼。高腰設計咧都係有一個錯覺，會俾人哋覺得腰以下就係長腿，諗緊會唔會爆色咯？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選擇，做咗一個防皺嘅面料啦，着全日的話都唔需要擔心好容易巢。褲嘅兩邊咧都係做咗隱藏式嘅口袋啦，大家如果想裝嘢或者影相插隻手落個褲袋入邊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。有功能性嘅褲咧都會係比較實用，總之任何場合都可以着到佢。後邊咧係做咗一個拉鏈位置啦，都係好方便大家去着咯。本身有啲人咧唔係太中意一啲橡筋位噶嘛，但係呢一個咁嘅拉鏈位咧都會顯得成條褲咧更加優雅。呢一個顏色自己覺得好靚，同埋最緊要佢嘅垂墜感係做得好好。着上去之後咧，我都係覺得好舒服啦，好清爽啦，真係有機會要爆色咯。除咗呢一個長嘅版本之外啦，都有設計咗一個短嘅版本啦，係貨差唔多160 around 嘅朋友可以着。我覺得呢一個真係好貼心咯，都可以睇翻你嘅身高而去揀翻邊一個版本。咁我呢一條褲咧係揀咗25嘅碼數。咁嚟到呢一件上身衫啦，我自己見到咧又係網上邊睇咧，我係好中意呢啲黑白色嘅拼搭，下身着一啲白色嘅黑色嘅單品啦，都係完全冇問題，勁易襯。膊頭位咧係做咗闊少少啦，寬鬆嘅剪裁咧係任何嘅身形都係可以着到咯，好建議大家入手，因為真係好易襯嘅呢啲衫，睇上去你成個人個骨架咧好似再顯瘦啲，同埋咧佢做咗呢個 V 領咧都會顯得塊面係更加瘦啊！佢啲紐扣咧係做咗金色咧，睇上去咧都會比較優雅啲、高級啲，似係小香風嘅感覺啦。加上天氣都差唔多熱啦，所以咧我都會係揀翻呢啲背心嘅款式，睇過佢呢啲質地咧係比較清爽啲，我先會揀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怕熱。咁呢一件咧我係揀咗 SM 碼，另外咧就係呢一件上身衫啦。咁其實咧大家見到佢係好似一種 see through 嘅感覺啦，着上去咧都係好透氣、好舒服。如果你同我一樣怕熱的話啦，就算夏天嘅時候呢件衫咧都係可以着出街，同埋可以當一件防曬衫咁樣去着。佢上邊咧係做咗一啲皺皺嘅感覺啦，嗰個設計感咧都係喺度。袖咧係會比較長少少啦，個袖咧長少少，比較優雅啲，女人味多啲嘅，即係好似咧有一種害羞答答嘅感覺。入邊就襯咗一件 nude 色嘅 top 啦。當然如果你怕真係太過暴露的話，都可以襯翻同一顏色嘅吊帶背心，都係完全冇問題。如果你唔想當佢一件恤衫，其實你都可以當佢係一件外套咁樣去着。夏天去着嘅時候啦，襯翻可能 casual 啲短褲啊或者牛仔褲的話都好好睇。自己屋企咧真係比較少呢啲恤衫款式啦，着上去之後咧個女人味係加重咗好多，若隱若現少少性感嘅感覺。咁呢一件咧我就係揀咗 M 碼。好，咁另外咧就要講下呢啲最百搭嘅裙，條裙咧係裙褲嚟噶，大家唔需要擔心走光嘅問題，比較寬鬆啲 A line 嘅裙，你行路咧你會係覺得冇乜安全感，但係呢一條咧係完全唔會，佢內搭呢一個位啦係好舒服、好清爽，所以喺夏天着嘅時候咧都唔會話覺得局促。如果大家咧中意着短裙，其實呢一件都必須要入手，因為佢咧都係做咗高腰嘅款，顯露得你成個線條係拉長咗好多咯。你上身係襯任何嘅嘢啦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噶，係勁易襯咯，真係要放喺屋企看門口咯。咁呢一條裙咧，我係揀咗 XS 碼。好，咁另外咧就入手咗呢一件短版嘅西裝褸啦，着完上身之後咧，成個線條咧係
拉長咗勁多。佢呢個西裝咧係做咗7分長啦，所以咧由腰間呢一個位再着翻啱啱嗰一條高腰裙，由腰以下全部都係腳短版西裝褸。如果大家屋企冇的話啦，真係需要入手一件。咁其實佢嘅 cutting 都做得好好，肩嘅位置咧都係做咗少少 pad 嘅，唔會話太厚，所以咧都會令到你個肩位咧係形成咗一個直角肩啊，可以修飾到我成個身形。本身係貨比較鬆鬆地去着啦，但係如果你係想揀一啲比較合身啲的話，咁你就可以揀細一個碼，睇上去咧都會係更加正式，想比較合身啲去着啦。所以我自己咧係揀咗 S 碼嘅。最緊要呢件西裝褸咧係可以機洗，同埋咧佢都係做咗一個防皺嘅面料啦，唔需要擔心啲西裝褸好易潮啊，或者要特登去乾洗好麻煩。呢件短版西裝褸應該係我短期內買得最靚嘅外套。咁另外咧我就入手咗呢一 set 嘅套裝啦。咁其實啱啱咧我就着咗呢一個上身，呢個針織面料質地咧係好舒服，好有彈性，着咗咁耐咧我都係覺得佢好透氣咯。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天氣比較熱嘅時候會好怕着呢啲針織嘅面料咯。佢個質地咧係好有彈性。呢件衫咧係冇任何嘅拉鏈位啦，所以都會着得好舒服。我揀佢呢一 set 嘅套裝係因為佢呢隻顏色咧我自己好中意啊，淡藍色拼翻呢一個白色咧係好溫柔、好優雅嘅個感覺。佢係拼咗呢啲金色嘅紐扣啦，成件衫咧都好似貴啲、高級啲。裙都係啦，腰間位置嗰個橡筋位咧都係做得好闊，係好容易穿脫。個 cutting 咧係可以好顯露線條之餘啦，都咧會係好修飾到你成個身形。裙嘅後邊咧都係做咗一個開叉位，需要擔心行路嘅時候咧會好難行咯。佢後邊冇做開叉位的話啦，咁你行路就會好似着和服咁樣好辛苦。同埋佢哋咧都係用咗抗起毛球紗線，唔需要擔心咧着耐咗之後好容易起一啲毛球啊、毛粒呢啲狀況。因為我試過買啲再貴呢啲嘅套裝啦，着一陣啦就已經好多啲毛粒喺度。但係呢一個咧佢都已經寫明話係用咗呢一個面料啦，所以我都係好放心咁樣入手。最緊要你摸上手咧係好滑身。當然佢一 set 兩件嘅套裝係可以分開着。如果你話想再 casual 啲的話，淨係着上身嘅 top 啦，咁然後襯翻啲短裙都好好睇。襯翻唔同嘅場合而再去睇下一 set 過咁樣去着啊，定係分開着。咁呢一件上身嘅 top 咧，我係揀咗 XS 碼，下身咧我都係揀咗 XS。好，咁嚟到我自己最中意嘅連身裙系列啦。呢一條裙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。有冇覺得好似曾相識咁樣啊？咁其實呢一個上身嘅位置係同啱啱呢一件上身衫咧係差唔多款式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知道佢呢一條裙咧又係好多唔同嘅着法啦，領口位都係一樣啦，可以調校翻你自己中意嘅闊度。我覺得佢成條裙嘅 cutting 咧係做得超級好，好顯露線條啦，同埋可以修飾到個身形。即係例如佢呢啲比較貼身啲嘅裙啦，佢中間嘅位咧都做咗呢啲皺摺，坐低嘅時候啦，或者你條裙不停咁移動，有機會咧睇到你個肚腩啦。但係佢做咗呢啲皺摺位，咁睇上去就唔會係覺得一個肚腩咯，就咁係覺得係一個皺摺位咯。着上去嘅時候咧係好有女人味，放喺度嘅時候你就覺得就咁好似一塊布啦。但係講真，着咗上身你試咗之後啦，你會係愛上咗佢，好顯露身材之餘啦，亦都覺得係好舒適。佢都係冇拉鏈嘅部分啦，所以都係好方便穿脫。咁呢條裙咧，我係揀咗 XS 碼嘅。另外咧都入手咗呢一條圓領嘅連身裙啦。咁呢一條連身裙咧，亦都係就咁放喺度嘅時候就會覺得平平無奇冇乜嘢啊。但係咧我自己試上身之後咧，都係對佢另眼相看。翻工人士的話啦，大家你都知道朝頭早起身，咁你都會趕翻工，都要諗可能點樣襯衫啊。但係呢條裙完全就唔需要諗啦，一着就已經可以出街。佢係用咗一個防皺嘅面料，可以用機洗啊。同埋好多時呢啲裙咧，如果你話唔攞去燙的話，就會覺得好潮啦。但係呢一個係完全唔會嘅，佢呢個顏色咧係偏向米白色啦，覺得話比較淺色啦，會唔會透？係完全唔會㗎。入邊咧都係做咗呢啲內裏位啦，你着上身嘅時候咧，你係唔需要擔心話會露到你啲底底啊，或者一啲底褲痕跡咯。前邊呢一個側邊位置咧都係做咗口袋位㗎。如果你翻工嘅時候食 lunch 啊，或者可能想攞少少錢啊，擺低啲嘢的話啦，咁其實你都係可以放喺呢一個袋仔度。自己165身高身上咧，完全好有
有安全感，因為佢嗰個長度咧係喺我大髀再落多少少，翻工咧係完全 OK。你係比較細粒嘅女仔啦，可以中間加翻條腰帶束翻起，都會係好啱你哋着。呢條裙咧我係揀咗 XS 碼嘅，我都入手咗一件長版嘅西裝褸啦。呢啲顏色咧喺春夏季嚟講啦，都係好易襯，冇黑色咧咁正式啊。佢入邊呢一個肩嘅位置都係做咗一個 pad 喺度啦，顯得你嗰個膊頭咧係會更加直角啲啦，會係更加顯瘦。袖口嘅位置咧做咗佢哋最 signature 嘅袖口設計啦，佢咧入邊係做咗呢一個橡筋位嘅，係想將你件西裝褸咧變成7分的話啦，其他嘅西裝褸你可能就要不停捲落去上邊呢個位咧係好緊好唔舒服。佢有橡筋的話咧，你係直接咁樣悠上嚟，佢就會束住喺呢一個位置度。佢呢啲設計咧都係好細心，將你呢件西裝褸嘅袖咧掖起咗嘅時候咧，個性感咧都會更加重，做咗少少 oversize 啦，所以睇上去咧都會係比較再 casual 少少。佢啲口袋咧全部都係可以用到，出邊有口袋之餘啦，入邊呢啲位咧都係有袋俾你袋嘢嘅，功能性咧都係超級好，同埋佢呢啲車線位咧係好明顯會令到你個身形咧都會更加修長。所以大家想揾一件靚嘅西裝褸，我覺得呢件咧都真係必須要入手。咁呢一件咧我係揀咗 M 碼，另外咧就係呢一條吊帶嘅 A 拉裙啦。咁首先睇咗佢嘅顏色，偏向湖水綠，再溝少少灰調，着上去係好有仙氣女神嘅味道啊！真係好多衫有啲顏色咧，你着上去會覺得會好暗沉，但係呢一個顏色着上去之後咧，都會令到你個膚色咧係更加亮白。而呢條連身裙咧都唔需要帶 bra 或者貼乳貼，因為佢咧入邊都係有個 pad 喺度。唔想要的話啦，你係可以拆佢出嚟。夏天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好熱好焗促啦，所以我自己通常咧都會揀一啲有 pad 嘅裙啊，或者一啲 bra top 去着，做咗一個收腰嘅車線啦，個腰圍咧係更加幼細，同埋咧佢呢一個質地嘅垂墜感做得好好啦，好中意佢呢個吊帶位置啦。佢呢啲位咧都係做咗有啲設計，係做得超級好。拉鏈下邊呢個位啦，就會有一個調節扣啦，而呢個索帶位咧，佢係喺拉鏈入邊啦，所以咧當你着完呢條裙拉翻呢個拉鏈的話，咁就完全睇唔到呢個調節扣啊。個 details 位真係做得好好，同埋佢哋個設計咧係好符合人性。有啲女仔可能唔想太低胸的話啦，咁你就可以索緊啲啦。咁條吊帶就會係短啲，側邊位咧都係可以裝嘢噶。呢條裙其實 casual 着或者去野餐啊、約會嘅時候都係冇問題啦。casual 啲可以襯翻對拖鞋又得啦，着翻對高踭鞋，咁你就可以去一個比較隆重啲嘅場合啦。呢條裙都有唔同嘅顏色啦，想顯瘦啲的話都可以揀翻黑色。我自己就係揀咗呢個 S 碼嘅呢條黑色嘅連身裙咧，喺 Love Bonito 咧係王牌連身裙之一，真係要趁佢有貨嘅時候就要即刻搶啊！因為我之前有留意過咧，佢係好快就已經俾人清空啦，啲比較細嘅 size 咧都真係好易就已經冇貨噶啦。cutting 咧做得超好啦，最緊要都係有個 pad 喺度啦，唔需要擔心再要去襯翻一啲內衣啦。佢呢一個圓領位咧係比較低胸少少啦，但係佢有埋呢一個胸墊喺度啦，所以完全咧着上去係冇壓力。其實咧佢都做到少少 push up 嘅效果，亦都唔會太誇張，所以我係好中意。做咗一個彈性嘅面料啦，所以着上去咧係好舒服同冇拉鏈位噶，所以係好方便穿脫。佢背部嘅位置咧都係做咗圓背啦，睇上去會係更加優雅。佢腰間嘅位置咧亦都係做咗收腰，而睇埋落去佢咧就係做咗一個圓形嘅裙擺啦，垂墜感亦都係做得好好，兩邊都係有呢個口袋，所以呢一條裙真係如果大家喺網上邊見到有貨的話咧，真心真係要即刻搶佢翻嚟。呢啲小黑裙就算可能你生日 party 着翻對閃靈靈嘅高踭鞋，跟住之後紮翻個靚靚頭，睇上去好似幾千蚊一條裙咁誇張。呢條裙着咗上身，我影咗張相俾我男朋友睇，佢都話哇好有女人味。其實呢啲黑色嘅連身裙，我相信大家屋企都會有啦，但係其實有陣時做嘅 cutting 啦，或者佢呢個面料嘅設計有唔同的話，個感覺成件事都會唔同。呢條裙嘅 size 我係揀咗 S 碼，以上嘅單品咧都係我同我男朋友一齊去揀出嚟噶。我覺得真係好相信佢嘅品味啦，佢揀出嚟嘅衫亦都係我自己中意嘅嘢咯。所以今次呢一個分享咧係相當之滿意。提多次大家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入手的話，都可以用翻我
我嘅優惠碼 LBXSTONGLI 上翻 Love Bonito 嘅網站去入手就已經 OK 噶啦，買2件就已經有85折。詳細嘅資料我都會放翻喺我嘅 info box 入邊。今次呢，我都分享咗我自己少少嘅好消息啦，再有唔同更多嘅進展的話，都再分享俾大家知道啦。因為呢，我成日都覺得拍呢啲長片呢，都想係更加多互動啦。希望之後影片都分享更多開心事，同埋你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你覺得邊套衫呢最值得着去開幕？邊套衫你哋係最中意嘅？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中意呢條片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加上可以 share 埋出嚟俾朋友知道嘅。如果大家真係有睇晒呢條片嘅話，可以喺下邊俾個紅色心心我，咁俾我知道大家真係有睇晒佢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